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闪马田赛马杂作，今年就2022年的11月5号星期六，拍片的时间大约黄昏5点钟，今天是出隔夜飞的日子，自然是赔率第二击的时间，为大家在早飞的阶段捕捉这个操盘手以及大户对明日赛事的看法，帮大家捕捉投注先机，吹吉避凶。今次都搭单有几段马圈的消息，讲到田泰安，我见到都不是只有我一个網上的媒體有講的，就我問過所有的相熟的線路記者，得出了一個結論，就虛驚一場，可以跟大家講回這件事。第二件事就講到是這個預告，應該是節目預告來的，話說有一匹短途名驅，馬主想轉倉，但馬會擋住了，牽涉了一些事添的，在這條片預告定先可以。第三呢，就一些是不是騎練專訪呢，我會揀一段何澤怡的訪問跟大家分享的，這個是他是講回其中一隻戰馬魅力一丁的看法，今次他的馬都挺好，我可以跟大家分享。開始前呢，都是簡單提一提大家，希望你們訂閱小弟的 channel， 按鐘仔再支持 second channel 閃馬田去片，如果可以的話都可以加入會員的頻道，不論年費或者月費計劃，或者右上角的 QR code 的打賞都可以的，多謝大家先。首先講到田泰安，已經就因為網上有人流傳了有幅相，就是田泰安拍到和沙維亞即是他太太一起就在機場拖著行李這樣行，未經證實的那幅相，即我都沒有收到那幅相，我都是看人家的網媒才知道的，那幅相說他們在機場是的，但是爭在幾時呢，一陣給幅一年的相，一年前的相賴嘢這樣，我自然問相熟的記者，其中也都包括了文傑卿，最初他們不信的，因為呢個事件是怎樣呢，剛剛的星期三即是打完風，講緊打完風星期四的時候呢，就應該是星期二，不是星期三，星期三打緊風，應該是星期三的朝頭早，係啦，星期三朝頭早未掛八號風球的時間，田泰安的屋企人是來了香港的，就田泰安呢就去在沙田啊，即係嗰啲馬場範圍嗰度咧，就同啲屋企人咧就即係同你一起排隊做核酸啊嗰啲，所以啲記者有啲咧就睇到嘅咁樣，好忙碌咁樣啦。田泰安係嘛，又要照顧啊，照顧呢個老婆仔女，又要照顧自己屋企人咁樣。咁嗰陣時就大家覺得喂，邊有可能話過兩日啊，即刻離開香港啊？如果唔係使乜話同屋企人一起嚟咧咁樣？去到今日就證實了，原來是田泰安是離開香港，不過是短暫離開香港，這個是就文傑卿可以 confirm 了，他的意思就是為什麼要這樣做呢，就是說跟他家人回合了先，一起在香港就搭飛機離開，所以大家看到就是那個情況，就是在相中所見到那兩位疑似田泰安和他太太的物體是他們來的，而且時間就應該是絕對是對的，是這個前日昨日來的，而田泰安早上個禮拜應該是星期三，上個星期三就才跟記者說，就說哎，我換了新藥，現在進度良好，現在就未得的，原來發覺是都重要，如果根據個記者說法就是說未必那麼快得的，至少仍然要再等多兩個星期，繼續咧確定咗嗰個新藥咧可以幫到佢嗰個甲狀腺嘅情況穩定啊，即係嗰啲荷爾蒙啊等等先至得嘅。咁啊有見及此咧，就係田泰安就匯合佢屋企人就一齊外遊，咁啊估計就兩個禮拜之內回港啦。咁啊純粹就去外遊啫咁樣。咁啊至於喺邊咧咁樣，咁啊就冇辦法啦。呢個咧就算阿文傑卿知道都唔講得啦。即係佢如果佢寫得佢自己寫咗啦，就唔使我俾我講啦，係嘛？咁呢個咧，即係我覺得都啱嘅，可以保存翻田泰安嘅個人私隱啦。咁可能等佢自己，譬如話去咗旅行度假之後出咗去啦，確定咗啦，再喺社交媒體 po 出嚟，大家咪知咯，係嘛？唔爭在嗰一時啦。咁不過就係話咧，即係當呢個傳聞出到嚟，哇！田泰安舉家走人喎，咁樣意思，咁啊於是又拎翻早排嗰啲廉記嗰啲傳聞出嚟講啦。因為而家莫雷拉又走咗，田泰安又走咗，意思係咪佢哋兩個一齊著草啊咁樣嗰啲咁嘅傳聞？咁啊呢個可以好確定話俾大家聽，就並非如此嘅。咁啊根據曬我所有嘅消息咧，就係可以好詳盡話俾大家知佢去咗外遊，咁同埋同屋企人加埋佢太太咁一齊出去嘅，咁啊就係咁樣啦。
咁啊，另外咧就第二單嘢係一個叫預告嚟嘅，咁啊華探長咧就有嘢講咁樣嘅，咁啊又係有網上有啲其他傳聞已經傳咗出嚟噶啦，都唔止網上，其實圈內咧都提噶啦嚇，就係有某位嘅大馬主嘅短途良驅咧就想轉倉，咁啊就懟埋張轉倉紙出嚟嘅，咁但係俾馬會咧就阻撓咗嘅，咁啊呢係人馬係咩人馬咧？咁我姑且就叫做藥材系啦，唔開得名嘅。嚇、啊、咁樣咁大家睇圖啦嚇，咁、啊、就係、是至於咧當中嘅情況係點咧，就唔淨止牽涉話呢匹馬轉倉嘅問題，而係話咧原來咧即係有關呢一係人馬咧，即係個呢個馬主嘅身份等等問題咧，就保安部咧有出手查過嘅，咁啊亦都得出咗結果，咁啊呢個咧就留待啊華探長嘅影片啦嚇、啊，應該我擺星期四啊或者禮拜一二又冇空檔啦之類啦，咁啊都會咧就送俾大家，咁啊到底來龍去脈係點樣？咁啊點解馬會阻撓咧？咁樣都會話俾大家知道嘅嚇。嗱、啊、第三樣咧就講到今次嘅賽事啦，咁啊今次咧美麗系就好多馬啦，咁我唔講嗰啲美麗系嗰啲咩騎練專訪嗰啲啦嚇，即係都講到悶啦，美麗系都講到悶啦呢幾日。咁啊講下何澤瑤啦，嗱、啊、我自己就覺得何澤瑤今日啲馬今次啲馬唔係太差嘅，咁所以咧佢啊接受訪問嗰啲我都即管截錄出嚟啦。咁呢個係接受東方嘅訪問嘅，咁佢係講到呢個魅力一丁啊，就跑呢四班千二啦。咁啊，就上次咧，其實呢只馬咧就都喜出望外嘅，因為通常一千米跑得好嘅馬轉千二就未必咁快得，或者多數唔得噶嘛。咁但係魅力一丁都跑到第二喎，咁樣。咁原來咧就何澤瑤就提到咧，就係話呂健威就覺得呢只馬咧冇辦法啦，沿途太過搶口啊，即係太過頂啊。咁於是咧就早段咧就吩咐呢個何澤瑤咧，仲用文靜方式策騎，或者咁樣講啦，即係有隻馬自己走，就唔好所謂話約束佢啊，亦都唔好所謂夾硬要懟住佢咁走啊咁樣，隻馬想點跑就俾佢點跑。咁結果越走越順嚇，雖然早段落後翻嚟都追到個第二咁樣。咁啊，另外咧佢又提到今次咧都估計係用差唔多嘅跑法㗎啦。咁啊，總之咧就懂得放鬆隻馬，咁啊等佢咧心情可以輕鬆啲勁跑咁樣嘅。咁啊，特別就提到咧，佢就話呢匹四歲 PPG 咧點講啊？佢叫話只馬思想清晰喎。咁啊，最重要就係讓佢保持呢個係作戰狀態咁嘅意思。咁啊，只馬咩即係只馬意思咩叫思緒清晰咧？咁我諗就係話咧，即係根本上呢只馬咧就係話唔係話有好多古靈精怪嘅諗法啊，或者有啲咩性格啊嘅馬嚟嘅，係一隻即係落到場我就諗住跑嘅馬。咁我諗就係何澤瑤心目中個思緒清晰啦。咁即係亦都間接話俾大家聽，呢只馬唔係話有咩鬥心嘅問題啊，或者咩脾性有問題嘅，只不過咧比較頂口啲嘅啫。你俾佢舒舒服服咁樣跑嚇，操好佢嘅狀態咧，佢就會交到表現俾你睇。咁似乎何澤瑤心目中咧對呢只魅力一丁嘅評價咧係唔錯嘅。咁大家都可以留意佢臨場嗰個動態啦，睇下只馬 O 唔 OK 啦嚇。好啦，咁啊講曬啲馬圈嘅消息咧，嚟到呢個係各場嘅飛數啦。嗱咁啊，首先咧係呢個練馬師王先啦，新鮮滾熱辣五點一開飛嘅 cap 出嚟嗰個練馬師王。嗱，今次咧就我覺得操盤手比料喎嚇，即係不出三強喎，蔡漢告東尼羅富全喎，因為四號嘅偉達同埋五號嘅五行志都已經廿幾倍啦，方家柏都二十倍啦，咁即係好似係一定係一二三號三個是第一個啦。咁啊，賽冇辦法啦，隻數多係嘛，同埋佢又熱門多，有啲永遠咪係十幾蚊玩曬咁樣，所以一定要開佢好熱嘅。但如果以我心目中咧，就即係一二三三強咧，其實佢都係頂足而立嘅啫。尤其是羅富全啦，佢出嘅馬嘅隻數係最少，但係都依然咧就被操盤手視為熱門分子咧，即係話佢而家呢手馬表面上就冇乜大熱門，但係咧似乎份量都好足夠嘅喺佢哋心目中。咁啊，似乎係咪貴精不貴多咧？洋洋大道啊，咁天樂二上次跑得好啦，發財先鋒同埋天使啊輕磅出戰啦，仲有美翔嘅馬路，再跑千六會有計咧咁樣。咁我覺得都可以咧搏一搏羅富全。咁因為你三個裏面最好分就羅富全啦嘛，不如試下佢啦，係嘛？咁啊，但係蔡若翰告東尼都即係話有機會嘅。咁啊，呢個就係操盤手嘅睇法啦嚇。咁啊，跟住騎師王方面，嗱潘頓咧今次咧即係跑，即係臨場開飛之前咧就跑少咗件嘅，咁啊本來十件啊得翻九件嘅啫，咁但係都 1.5 倍，咁即係話如果跑十件咧 1.2 啊 1.3 咁上下嘅啫，咁呢個 1.5 咧我諗都係極之睇好啦，先會開到呢個賠率，咁都冇辦法㗎啦嚇，因為佢啲馬又多又強嚇，阿塞告東尼咁啊都有係嘛，咁啊即係全部都係不足十倍咁滯㗎啦。基本上都是機會是很高的真的。
嗱，如果真係大家想話揾啲騎師去對賭潘頓咧，咁我都係推介頭先嗰個何澤耀啦。我自己幾中意何澤耀今次嗰啲馬，即係佢啲馬而家暫時咧好多都係十倍以上啦，但係我並非認為呢啲馬全無機會喎。嗱，我講十倍以上嗰啲咧，譬如話多巴先生啊、標誌功能啊、進龍區啊，甚至九秒九嚇，或者熱門頭先講到嘅魅力一丁呢啲，嗱，我當佢未必一定贏啦，但係全部都有三甲機會喎。咁所以其實何澤耀呢個十二倍係可以試下咯。咁當然潘頓係高㗎啦，但係即係如果譬如話何澤耀喺呢集邊線馬裏面攞到兩 win 嘅話，咁同你鬥數目嘅時候未必輸得俾你潘頓，有十二倍就略為可以試下。咁所以我就會睇下何澤耀可唔可以幫到手啦嚇。咁但係正常嚟講潘頓高㗎啦，唔好搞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就各場嘅飛數啦。咁啊呢個咧就係首先簡單介紹啦。左手邊黃黃地色係英倫參考賠率，右手邊藍藍地色咧就係外圍方面嘅信心指數。中間邊同埋 pay 咧就係呢個 4.9 喺馬會網 cap 出嚟嘅隔夜賠率。事不宜遲睇頭場啦。嗱，頭場咧就一致略為睇好只係三號醒目勇區啊。咁啊熱過佢少少只名媛千山咧，你見到出面咧唔係咁多飛嘅啫。你一比較只三號就知啦，就三號強過只八嘅。咁啊，另外半冷門有隻兩號嘅電信飛彈係叫早飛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十二號呢只馬咧就香港熱門嘅劍在九天，就外圍係強嘅。咁嗱，英倫咧就麻麻地嘅啫。咁啊，呢個咧大家要留意。第兩場啦，一致咧略為睇好係三號魅力一丁喎。咁香港大熱其實唔係佢嚟嘅，係八號勇敢夢想嚟嘅。但係勇敢夢想出面啲飛咧，都全日嚟講比較唔對勁嘅大熱門都係呢一隻㗎啦。咁當然到時，我覺得都未必係勇敢夢想大熱嘅，應該魅力一丁熱啲啩。咁啊，另外四號有才有勢咧，係完全冇飛嘅。咁啊，而兩號嘅聚風雲咧，亦都係叫稍弱一啲啦，以熱門馬之中。而有隻冷門咧，大家一致睇好咧，就九號同友友，大家可以留意。去到第三場啦，嗱，英倫咧就睇只五號水晶酒杯嘅。咁啊，就但外圍咧就睇好佢哋四號嘅雅典武士，咁兩隻都係 David Price 啦，咁啊睇下邊個啱啲咧，係咪啊？咁啊，而外圍方面另外有兩隻有飛嘅，就兩號星際精英呢只冷嘢嚟嘅，九號萬里飛子啦嚇，咁呢只香港嘅第三熱門都係有啲飛，咁啊其他就好平均㗎啦，冇乜特別趨勢。你話外圍有啲七啊八八啊九嗰啲都係即係水片嚟嘅啫嚇。好啦，咁啊去到第四場，第四場咧英倫嚟講有兩隻馬就冇飛嘅。就二號嘅美麗學彩，十四號嘅洋洋大道都係睇淡嘅。咁但係呢兩隻咧喺外圍嘅指數係有飛嘅喎，咁即係呢兩隻就有啲意見不一啦，可以咁樣講。咁啊，而大熱門九號嘅林文林武咧，我估佢會幾熱嘅三點幾，但係原來呢只馬已經叫唔到飛啦嚇，有個大外檔，上次個第四失望五啊幾蚊。咁不論香港嘅彩池同出面都係好普通嘅啫，咁啊形成呢場咧變咗好亂局。你話有隻林文林冇執曬啲飛可以博其他，而家唔係叫唔到飛，咁啊變咗咧大家好平均啦。第五場大熱門十號呢添樂意咧係可以啦，因為外圍佢係幾強嘅。英倫咧就算 OK 睇好，但係佢哋最睇好咧反為係十兩號嘅紅運泰斗，咁呢只喺呢個外圍都叫做有飛嘅嚇。咁啊，而一至有隻冷門喎，好冷下喎。呢只一號咁嘅醒神咧，出面係 O K 嘅。咁但係香港有成三十倍以上噶。咁啊，而十三號喜年衛星咧，就以熱門有飛馬嚟講咧，就比較出面係弱嘅一隻啦。去到第六場大熱門六號咧，安力寶冇辦法噶啦，一定係佢熱噶啦。咁啊，都叫對板嘅。但係就係話個外圍比較弱啲。咁啊，反為咧就外圍係強嗰只四號威之星喎。咁啊，其次咧就一號天外飛天喎。咁啊，呢兩隻咧外圍中意嘅。另外十號興高采烈咧，亦都係外圍有飛。咁啊，英倫咧就個意見有啲唔似噶啦，因為佢哋中意六號嘅安力寶多啲。係有一隻咧係比較一致啲咧，就係七號眾歡笑。英倫同外圍都覺得呢只馬咧唔應該咁冷，係可以熱翻啲，即係八倍會比較適合。嗱，而家香港十八倍啊。好啦，第七場大賽啦。咁啊，一號美麗同響雖然重磅啊，但出面 OK 嘅喎。咁你話外圍係咪唔夠強呢？咁但係呢場咧啲組飛唔係好踴躍嘅啫，所以佢呢個八啊二 O K 嘅啦。咁啊，除此之外咧，呢場就係六號九寶啦，同埋呢個九號發財先鋒咧，都係叫做一般般嘅啫。而英倫咧係中意八號都靈太陽多少少噶。嗱，去到第八場啦，大熱門六號啊，呢個烈風咧尚可啦，因為外圍有飛，英倫就唔覺得係咁側嘅。佢覺得同中橫天下兩隻咧，即係相差無幾嘅，即係唔應該係香港嗰個飛爭咁遠。咁啊，外圍又跟翻香港嗰個飛數啦。
而四號駕勢爸爸咧就突然間外圍係中意呢只冷門嘅，咁啊都可以留意。除此之外咧，就冷門咧有隻九號齊心同行喎，唔知點解咧係咁睇好喎。英倫又睇好，外圍又 OK， 香港廿幾倍，即係咪上程千四放一段勁嘅，可以翻嚟搞掂咧咁樣？咁啊，另外就係話十一號啦，呢、這個大勢致富啊，一般般嘅啫。第九場大熱門九號咧，呢、這個永遠美麗強勁啊，全日最勁飛係呢只噶啦，咁啊都合理嘅。另外有幾隻嘅，就標誌科學係外圍覺得咧嘅認為嘅次熱門，而英倫係中意兩號嘅年年有盈中逆禮呢只多啲嘅。咁啊兩隻都有噶啦，咁好似係二九十兩呢幾隻控制住咁樣。嗱，另外有隻大冷門一號常常有餘咧，都係要留意喎。又係咧係香港特別冷啲喎，咁啊出面可能覺得佢只係值十零倍，係應該有落飛空間，睇下點啦。八號動感先鋒咧，亦都係冷門有飛，但係佢個指數就應該冇隻一號常常有餘咁勁啦嚇，因為香港完全冇飛嘅啫，一係尾場啦，咁啊兩隻熱門啦，兩號嘅馬魯同埋六號喜旺區啦，熱唔曬嘅，咁但係兩隻咧出面都 OK 睇好。早飛嚟講咧，幾隻輕磅馬講緊十一啦，進益善啦，十四號嘅精準快車，十號最眼光，呢啲係香港係半冷門，但係出面係覺得佢哋 OK 嘅。咁啊，另外外圍嘅加多隻十兩號嘅旭日升添，咁啊其他就冇乜特別大嘅趨勢啦，因為早飛咧都係喺兩號同埋六號身上，而五號嘅美麗宇宙咧出面就我知道個飛真係好尷尬嚇，外圍俾佢八啊一佢，英倫啊覺得佢邊邊線線，咁啊但係呢只馬都係有啲名氣噶啦，咁我覺得都係應該要值十倍啊十零倍比較好啲，因為呢場一定係熱身嘅啫。以上就係各場飛數嘅啟示。咁啊，最後都提大家可以俾 like、俾 comment、俾 share 小弟影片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